係我哋今次呢個燈籠嘅所需要嘅材料，包括黑色嘅卡紙啦，跟住有絲帶啦，有燈啦，有掛嘅竹啦，仲有呢一支咧係喺黑色卡紙上面畫嘅白色嘅筆，仲有呢一個係好幼嘅雙面膠紙，仲有唔同顏色嘅玻璃紙。咁我哋可以攞起呢一個嘅玻璃紙啦，然之後將佢咧接兩邊變成4塊嘅呢啲玻璃紙，可以分別咧用白膠漿啦，係啦，將佢咧黐喺唔同嘅地方嗰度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剪好多呢啲細細張嘅玻璃紙，唔同顏色啦。然後咧黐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按照自己嘅喜好啦去分配顏色。然之後黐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用白膠漿啦，可以搽滿咗佢周圍，係啦。然之後就放呢張白膠，放呢一張嘅玻璃紙上去嘅。咁有一啲地方咧，我哋可以咧重疊嘅，譬如呢一個係黃色啦。咁然之後呢度咧，我哋有個橙色啦，我哋可以試下咧，將佢重疊睇下咩顏色。咁我哋差唔多咧，大部分做好啦，剩翻有少少空隙咧，咁我哋就攞一啲顏色啦，咁可以剪成嗰個空隙，譬如呢一度啦，好細個嘅，咁我哋剪一啲好細嘅玻璃紙咧去補一補咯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好啦，咁樣就將所有嘅顏色咧都已經貼咗啦。咁我哋可以反轉佢睇下後邊。哇，好靚喎！就算咧有重疊都唔緊要㗎，因為咧喺陽光喺光線底下都會有色彩繽紛嘅感覺。我哋記住咧，黐玻璃紙嘅地方咧就喺呢個燈籠嘅裡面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一陣間黐呢一個嘅雙面膠紙嘅時候咧，我哋要黐喺邊度咧？我哋睇下喎，因為呢個係裡面啊嘛，燈籠裡面啊嘛，所以咧佢呢度咧外邊有一條邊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係裡面，呢度咧係外面。咁我哋喺外面嗰度咧黐呢一條嘅好幼嘅雙面膠紙，呢度一條啦，呢度一條啦。側邊又有啦，呢個側邊係啦，喺外邊記住喎，喺外邊嗰度黐喎，唔好喺裡面黐喎，係啦。咁呢度係冇嘅，因為咧呢邊外邊黐晒之後啦，係啦，仲有呢邊外邊啦，係啦，幾邊黐晒之後咧，一陣間咧呢一個地方咧就係嗰個頂嚟嘅，咁即係話咧呢度係點啊？呢個係底部啦，咁咧佢哋咧就要搣咗呢個雙面膠紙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將佢黐好㗎啦。好啦，咁記住裡面同外面嘅分別咯喎。白膠漿唔係白膠漿，呢個雙面膠紙要黐喺外邊。頭先我話咧呢個係底部嚟㗎嘛，係咪？咁然之後搣咗呢條嘅雙面膠紙之後咧，我哋可以一步一步咧要將佢咧，記住呢個係裡面啦。咁咧可以繼續咁樣黐實佢，要睇清楚邊度係面，邊度係裡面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呢度我哋又繼續搣，搣咗佢之後咧，呢個係記住係裡面咯喎。咁我哋先整咗呢一個盒仔之後啦，咁留翻呢一度咧嗰個頂蓋咧唔好整住喎。咁我哋咧先整咗呢個燈啦。咁呢個燈咧就係有一條絲帶，呢度咧條罅隙嘅穿過去啦，穿過去咧，咁然之後咧就將佢對稱啦，係啦，對稱。然後咧，因為咧呢個絲帶會喐噶嘛，咁我哋呢度就要黐實佢，等佢能夠可以固定喺呢個絲帶上面咯。然之後我哋將佢咧就要放入去呢個裡面啦。咁而家睇下啦，頭先我就將呢個燈放咗喺裡面啦，係啦。然之後咧呢
呢度咧，你有兩條絲帶咧，我哋要將佢綁喺兩個角嗰度。好啦，我哋將呢兩邊咧固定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咧，去做一個即係做一個打落死棘啦。然之後咧就可以將呢一個本身啲竹同埋一個扣咧，咁套落去就得㗎啦。呢個中秋燈籠終於完成咗啦！我哋睇下呢一個喺晚上嘅時候嘅效果係點樣嘅先。哇！我睇下夜晚嘅時候呢個中秋燈籠幾靚，周圍係啦，就係咁樣。見到好多得意嘅圖案喎，多謝收睇。